當完先問我點樣做智能溫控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已經輸喺起跑線上邊啦。你係咪試過入住咗之後，中央空調、新風、地暖你全部裝齊，但每日翻到屋企又要開3個 APP， 撳3次掣，瞓覺前仲要逐一關，幾十萬嘅暖通系統用起身同普通嘅分體機冇咩區別。不過我話你知，6米嘅 W400唔係人人都啱裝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只有一樣設備要控制，買100幾蚊嘅溫控器就夠啦。唔使花呢個錢，但如果你係想空調、新風、地暖3合1自入，仲要順便聯動埋燈光、窗簾，返到屋企一個場景控制晒，1299蚊嘅 W400性價比就好高。講真，我有個澳門別墅，開槽之前冇做好規劃，裝完之後見牆壁多咗好多個合位，唔好睇，重新補雨交漆，多咗幾千蚊。裝修緊嘅溫控點位水泥階段一定要規劃好，之後加裝嘅就係俾錢買教訓。想知道你屋企嘅空調係咪可以直入？留言空調，我幫你睇睇。